係。我哋係啊，你遲到啊！3分鐘。我哋而家上船，我哋今次去邊度啊？我而家去邊啊？平洲。係啊，唔好去錯，因為而家隔離就去咗梅窩，又去梅窩，好，我哋上船啦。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小朋友 Andy 啊，隔離有 Ellie。我係 Ellie。你拎住啲咩啊？沙灘波。呢個係未吹脹嘅沙灘波。係啊。點解你唔拎唔住啊，大佬？真係俾你吹脹。好啦，今日我哋嚟到坪洲做咩咧？你睇，哇！我手上有呢支正嘢，就係呢個70-200-2.8 Nikon 嘅第2代嘅呢支鏡頭啊。今日咧就揾 Ellie 啦，流量密碼咧去試下佢嘅，記得要睇到片尾嘅。鏡頭咧就係 Nikon 嘅呢個全片幅啦，70mm 到200mm 啦，2.8光圈嘅鏡頭。呢支咧係第2代嚟嘅。咁鏡頭咧就係屬於呢個 S Line 啦，即係比較高級嘅鏡頭啦。咁啊影像質素啊各方面咧都係唔錯。咁今日我哋會試下佢嘅效果啦。鏡頭咧就採用呢個咧內變焦嘅設計啦。當你咧去轉動變焦啦，咁就唔會改變咗個鏡筒啦，亦都唔怕佢跌咗出嚟啦，好容易會撞到啦。鏡頭啦就有電子嘅光圈環啦，咁啊可以轉動啦，咁啊亦都可以咧係有一個棘掣啦，可以將佢咧轉做無極啦，定係一棘棘嘅效果嘅。鏡頭啊亦都會有呢個對焦環，咁鏡頭上邊咧就會有5個嘅自定鍵啦，方便啦隨時直倒橫倒都可以咧 set 一啲嘅 setting 俾大家咧，方便咧去做呢個轉換拍攝嘅。而鏡頭嘅 filter size 啦就係77mm。亦都會有呢個啦 AF/MF 嘅切換掣啦，同埋一個距離嘅切換掣嘅。咁啊可以揀啦，全焦段對焦啊，定係無限遠度5米嘅啫。鏡頭嘅重量咧只係998g嘅啫，對比上一代嘅 1.36kg 咧，佢輕咗成362g啊，真係輕咗好多。咁鏡頭啊有呢個遮醜環啦，掹咗出去嚟之後咧，其實佢可以裝啦，另外有個腳架嘅一個座嘅。咁首先啦，呢個座咧，你就要加翻對翻呢條線啦。佢呢度咧有一點嘅，對翻呢一點啦。我哋咧套咗落去之後，要對得好正嘅。對咗落去之後啦，對翻正，扭一扭佢，聽到咔一聲咧就搞掂噶啦。安裝咗佢之後啦，用喺腳架上邊咧就唔怕會有頭重尾輕嘅感覺啦。咁另外咧，佢會有呢個蓮花型嘅遮光罩啦。咁佢呢個位咧係可以撻上嚟之後咧，係可以係調校 filter 嚟 CPL 啊呢啲噶啦。咁裝咗落去之後啦，都唔會話好突啊，好大支嘅。咁啊，佢係膠做啦，係個蓮花型啦。咁成支出嚟嘅效果咧就係咁樣噶啦。你挨喺欄邊咧，你坐喺地下，其實可能坐後啲都得。啊，好啦，而家就試下啦，鏡頭嘅 AFC 人眼追焦效果啦，就試70焦段啦，同埋200mm 嘅焦段。咁首先咧，麻煩 Ellie 係啊，你要出場啦。好，麻煩 Ellie 啦，向前行啦。係啊，左右喐下。係啊，轉個圈。係啦，之後褪後啊。係啊，呢個就係70mm 焦段嘅效果啦。跟住咧就試埋呢個咧200mm 嘅焦段啦。佢對 Ellie 先。佢。褪後少少先，係啦，可以左右喐下，係啦，轉個圈，係啊，可以褪後，好，向翻前啦，OK 嘅，好啦，呢個就係200mm 嘅效果啦。落嚟咧就會試一個 AFS 單點對焦啦，咁我又係對 Ellie 啦。首先 Ellie 你唔使喐噶啦，我對 Ellie 啦，再對後邊嘅嘢，再對翻 Ellie， 大家就可以睇到啦，嗰個對焦速度會係點啦。跟住就試埋200mm 焦段啦，咁啊 zoom 近啲先，睇下幾大個頭先會。哇，好大個頭啊！對到嘅，高少少先，好啦，又係啦，對 Ellie 啦，我係對後邊嘅嘢啦，再對翻 Ellie，佢
大家就可以睇到啦，嗰個對焦嘅能力會係點啦。咁樣都係幾好。你實喺呢邊。點啊？你個波吹完未啊？吹完啦，仲喘緊氣啊！點解要喺我吹嘅時候引我笑啊？而家係練緊呢個肺活量係咪啊？一次性。點解要大咁大個波啊？唔好問我，我都未吹脹過，一吹脹哇！大到咁樣樣真係手殘波嘛？落咗嚟。佢跳咗上去，跳咗上去。哇！你好生氣。佢唔得閒。忙緊，佢等你整晒我啦。呢個位好似幾靚嘅光嘅。企喺中間。咁樣啊嚇 ，keep 住啊！而家咧我就對住太陽嘅光源嚟做拍攝啦，咁大家睇到啦，佢個抗陽光能力嘅效果啦，咁啊都唔錯嘅，即係有少少嘅一啲嘅光控啦，冇一啲好奇怪嘅光斑啦，咁我酸到去200mm 啊，都唔會咧係好犀利嘅，大家可以睇下個效果啦。OK 嘅。嚟望，睇下咁樣 keep 住 keep 住。我試下最近對焦距離先，我影。咩料啊？睇下最近0.38米。鏡頭喺70mm嘅焦段啦，最近對焦距離係0.38米，而200mm咧係0.8米嘅。喺平洲上面咧有好多貓貓啦，隻隻咧都非常之親人嘅喎，叫佢咧都會走埋嚟。我就喺咧佢走埋嚟嘅時候啦，用呢個咧寵物嘅追焦啦，就試下呢個連拍係點樣。另外啦，我亦都揾埋 Ellie 啦，幫我試下啦，70mm 同200mm啦，分別嗰個散景變化會係點樣。
亦都可以睇埋啦呢兩個焦段嘅散景波波啦，會係點樣啦？咁首先呢，會係70mm，開盡2.8光圈啦，咁啊都保持啦，會係圓形啦。去到呢，真係好邊邊呢，佢先有少少變形嘅啫。去到200mm啦，同樣都係啦，開盡2.8大光圈啦，都係可以保持到呢個好圓嘅散景波波，亦都係呢邊位呢有少少橄欖型。咁今日咧就試咗70-200啊2.8呢支鏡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咁啊佢重量咧真係對比第一代咧真係輕好多啊！由第一代嘅1.3幾 kg 啦，而家咧講緊1 kg 都冇啦。咁喺70-200嚟講咧係真係幾輕便嘅。咁啊同埋一樣嘢就係咧佢係內變焦啦，咁啊變咗鏡筒唔會跌出嚟啦。有時踎低咧係好驚呢個鏡筒跌出嚟咧係會撞到個地下。咁呢樣嘢佢亦都唔會有啊。咁所以喺變焦鏡嚟講呢樣嘢非常之重要啦。咁另外一樣嘢啦，咁啊佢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鍵啊、光圈環啊呢啲，基本上而家嘅呢個係 S mount 鏡，即係 S line 鏡嘅話，基本上咧都係有齊晒呢啲嘅 function。咁所以就冇問題嘅。咁喺對焦裏邊嚟講啦，咁啊都追焦啊、單點對焦啊，出嚟嘅效果咧都係唔錯啦。抗圓光咧亦都做得好好。咁所以其實佢係完全係對得到 S-Line 呢個名嘅。咁啊，所以呢支鏡嚟講啦，如果你係有即係中意係用大三元嘅鏡嘅話咧，咁啊必須要入啦。咁 upgrade 咧亦都係好值得去 upgrade 啦。咁啊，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去 showroom 啦，可以睇下試下，睇下個感覺會係點樣啦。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同 Ellie 就去咗平洲啦，上次去咗梅窩啦，但係上次其實唔記得幾時嘅，已經好耐嘅，因為我哋話要征服香港嗰啲離島啊嘛，你記唔記得嘅？認真嘅咩？嚇，唔係認真嘅咩？我講下啦咋。我唔理啦，咁上次梅窩啦，咁今次平洲啦，下次係咩咧？我想去呢個大澳啊。大澳算離島咩？大嶼山唔係離島係咩啊？你有冇讀書㗎？搭車去到都係離島咩？搭車因為條橋先去到啫，如果唔係點入啊 ？Sorry，讀多啲書。快去讀書啦，你做大學生喎。好啦，咁係啦，咁下次咧我哋就去大澳啦。咁啊，大嶼山係離島嚟㗎，係離島嚟㗎。OK， 係啦，咁我哋今條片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記得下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啦。咁我哋啦，仲有去 Ellie 嘅頻道啦、IG 啦、follow 同埋 like 啦，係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離島都唔識。